2021年嘅第13題，咁佢就俾咗 equation of circle 我哋啦，然之後就話 G 就係個 centre of C， 咁背翻條式啦。咁個 centre 呢就係負 D over 2，負 E over 2。咁跟住佢就話個 origin 就係0啦，00就係個 O 啦。咁 A part 首先寫翻個 centre 出嚟啦，就係6同埋8。咁而佢揾 OG 呢，即係 distance formula 啦，減0二次，加8減0二次，即係10啦。我跟住就問你呢個point O 呢，係咪喺個圓形裏邊啦？咁有兩個方法做啦，一係呢就係將個 point 塞落條式，將個 x 係0啦，y 係0啦，擠落條式啦。撳下計數機，佢係細過0嘅，咁所以呢 O 呢 lies inside circle 啦。另一個方法呢，就係 compare 個 distance，compare 下個 OG 呢個 distance 係10啦，同埋個 radius 圓形嘅 radius，咁睇下邊個長啲，咁就知道佢喺個圓形裏邊定係出邊啦。咁到 C part 啦，就話有個 moving point P， 咁個 P 點喐法呢，就係 OP 等於 GP， 咁我哋畫一畫出嚟先啦。咁頭先我哋計過個 O 呢，就喺個圓形裏邊嘅，咁個 C 呢，就係個 C 就係個圓形啦， G 就係個 centre， 畫個大啲嘅圓圈啦。咁跟住佢講呢，就係 OP 就等於 GP， 咁即係其實呢個呢，呢個就係個 P 啦，行出嚟呢，就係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OG 嚟嘅，其實。咁呢個就叫 tau 啦。Suppose tau cuts C at the points M and N， 咁我是但一個叫 M 啦，一個叫 N 啦。Find the area of the quadrilateral OM GN。咁佢就翻 the area。咁留心呢，咁其實呢條 tau 呢，就係 perpendicular bisector of OG 啦。咁其實呢4個三角形係一模一樣大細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呢 O 去到 M 其實係等於 G 去到 M 啦。因為呢條軌跡係 OP 等於 GP 畫出嚟㗎嘛，呢兩條線係一樣長度嘅。咁其實呢4條線都一樣長㗎啦。咁所以你望到呢，其實係4個全等嘅三角形出嚟㗎。咁我哋點樣計個面積呢？即係4個三角形嘅面積加埋佢呢，就係佢想求嗰個 quadrilateral 嘅面積啦。咁頭先 A part 呢，就計個 OG 啦，就係10嚟嘅。咁所以一半呢，即係5啦。咁呢個呢個 M 去到 G 呢，就係個 radius 啦。咁我哋可以用公式可以計到啦。有呢個，咁就用 Pythagoras theorem 就會計到由 M 去到 midpoint of OG。咁所以為咗方便講呢，咁我就 let 咗個 Q be the midpoint of OG 先。咁由 Q 去到 G 呢，就係 OG 嘅一半啦，即係10嘅一半啦，即係5嚟嘅。咁而個 radius 呢，
我哋可以計到出嚟嘅 radius 咧，攞翻條 equation of circle 啦，咁啊背翻條式，負 d over 2次再加負 e over 2次減 f， 咁用呢條 formula 就會計到出嚟嘅。咁又寫翻出嚟啦。M 就等於個 radius 6嘅2次加8嘅2次減翻個 F， 就開翻169啦，即係13。咁而 M 去到 Q 呢，我哋就用翻 Pythagoras theorem 啦，斜邊2次減翻個5 2次。就計到12，所以呢 the area of OMGN 呢，就係4個直角三角形啦嘅面積，即係4個底乘高除2，答案就係120啦。